好，大家可能會問點解今日嚟到沙田馬場呢度拍片呢？係咪玩到咁大，落去馬場跑道入邊試車呢？咁我都想，下次先啦。點解？因為今日咧，我哋揾咗兩位嘉賓，佢哋咧都同賽馬好有關係喎。咁係邊位？大家睇一睇。Tony，我知道咧，你曾經先後贏過6次打比啦，會唔會有邊一年贏打比你係最難忘嘅？我梗係83年啦。點解咧？83年係我贏第一次打比，同埋嗰年係我結埋婚添。添係。而家嚟緊40年啦，所以咧我好興奮嘅。你用騎師身份啦，同埋用練馬師身份去贏打比，嗰個經驗同埋嗰個感受會唔會有唔同？應該係騎係刺激啲嘅，同埋開心啲添嘅，因為係你手騎嘅，用力騎住贏，好特別嘅。咁你依家平時你仲有冇騎馬嘅？都有㗎嘛？而家冇啦。如果有傳奇騎師賽咧，我一定會出翻嚟跑添啊！係啊，係喎，係啊，跑1000直路都好啊，我成日出嚟㗎。其實香港打比咧，同埋外地嘅打比，有冇啲咩唔同嘅地方㗎？個都係跑3歲打比嘅，香港係跑4歲打比，所以喺呢度好大分別㗎啦。但我認為4歲係適合啲係跑打比嘅。4歲嗰陣時隻馬係最旺嘅時間啦，係嘅4歲係標準嘅時間係跑打比嘅，係一世一次啦。咁咧因為點解咧？佢係淨係4歲馬跑啫嘛。Tony，我知道咧，你本身係屋企係賽馬世家嚟㗎啦。對於你一路嘅職業有咩重大嘅影響啊？哇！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睇我爸爸賽馬咯，我哋個個屋企人冚唪唥好緊張睇爸爸賽馬。咁我可能我細個嗰陣時有興趣啦，梗係跟爸爸個做騎師咯。咁好細個都要爸爸帶我哋騎馬嘅，我哋全部都騎馬嘅。所以咧就係咁嘅興趣出嚟咯。咁你覺得要成為一個成功嘅騎師咧，除咗個體型之外咧，仲有啲乜嘢係好重要嘅條件？係你個 determination 咯。你做咩生意做咩運動都係咧，你要學識進步。你識學識進步咧，你想做乜都得啦，有心機做咪得咯。你自己中意揸車㗎嘛？我不嬲都好中意揸車。我細個嗰陣時都係騎馬先嘅。咁咧，我到17、18歲嗰陣時已經有排咧，我好中意買車嘅。我好多車添啊！咁我去外國咧，嗰啲合同咧，嗰啲老闆又咪送車俾我添。86年啦，我喺法國啦嘛，被送一個寶馬735啊！我係以前買過750。323、745係南非嘅嗰個，我中意揸車咧有 horsepower 嘅。如果唔係咧，好悶啊！係電車咧又唔同 class 喎，又冇聲啊，乜都冇嘅，所以咧要習慣下先得。Tony，我哋啱啱坐過呢部 i7 啦，你有冇啲乜嘢 experience 可以 share？第一咧，我覺得非常之舒服。同埋非常靜到你唔信，同埋咧，我覺得坐仲好過揸。咁梗係啦，呢啲車通常都係老細級，所以後邊唔會俾你喺前面揸㗎啦。如果你坐喺後邊咧，我贊成呢部車最舒服㗎啦。OK，好。Vincent 啊，因為出於唔同嘅原因啦，好多人覺得打比係香港咁多個賽事入邊其中一個最重要嘅。咁有冇邊一年嘅打比你係最難忘嘅？當然係我唯一暫時贏到一次啦。咁係同金槍60贏啦。咁練馬師威哥都俾好多支持啦。咁馬主阿陳生又信任交隻馬俾我哋。即係 say thank you 啦，咁就當然對隻馬嚟講都非常重要，因為
佢贏晒4歲3關啦，職業以嚟都係第2匹馬可以做到，絕對意義非常大。咁 Vincent 啊，你覺得本地訓練嘅騎師咧，有冇啲咩特別嘅優勢咧？我諗我哋由細到大可能更加刻苦耐勞啦。我哋個文化都係細個可能喺宿舍度住啊，受嚴格訓練。因為喺外國嘅見習生好多時，因為地方大，佢哋唔可以成日去騎師學校啦。咁可能一個禮拜先去一次。就算你話好多外國騎師嚟到香港，佢哋喺嗰邊已經係 champion 嚟嘅，但係嚟到呢度都可能頂唔到個心理壓力，頂唔到香港即係咁繁忙嘅節奏，咁所以都對佢嚟講都唔係容易。打比嘅意義就係4歲公民啦，一生只可以有一次嘅一個榮耀嚟嘅。咁對於你嚟講，一生嘅榮耀係有啲咩意義咧？係啦，咁當然打比大賽最重要係匹馬淨係可以即係4歲跑一次啦，3歲5歲之後都冇得跑，就係一生只可以跑一次。對隻馬嚟講係一個非常重要嘅賽事啦。當然對我嚟講，我可能都未知係咪你話生涯最高嘅時候，但係後生嗰時有後生可能嘅體力啦，但係當大咗可能就係個經驗多啲咁，所以經驗豐富啲，對我哋落場跑又有啲唔同嘅優勢。問你第一樣嘢先啦，你坐咗喺呢部車個駕駛席嗰度，有冇啲乜嘢係首先去吸引到你個注意力嘅？個屏幕咯，而家一塊過好，即係好清晰咯，我覺得幾 driver friendly， 同埋啲起碼都有掣撳下咯。啊係喎，呢個喺個木板上面呢啲掣，咁我又 prefer 撳掣好過你仲喺度睇喺度 touch screen 嘅。有一樣嘢我唔知你發唔發覺，呢一樣嘢亦都係寶馬第一次出現，係個軚盤。哦，你覺得呢個軚盤係啦？呢個係咩八角形啊？六角形嘅軚盤嚟嘅，呢個係。即係我最先頭先揸嚟嗰陣時都會驚有少少唔係咁適應。咁但係唔係會一揸上手都係同正常嘅即係平時圓形嘅軚盤唔係好大分別。係，我覺得仲好揸。咁除咗你見得到嘅呢啲咁樣嘅設計，有冇啲乜嘢？首先第一個感受先，感覺上係揸普通車咁咯。咁我覺得呢個對好多注重駕駛感覺嘅司機嚟講都幾緊要嘅，即係踩又好線性啦。咁 double brake 又好似普通車咁，你要踩 brake 嘅。咁因為有好多電車，可能你一放油門佢就已經即刻收慢啦。呢部 IS 咧，咁佢有5個唔同嘅 driving mode 嘅，咁係有撳下 sport mode。係咯，即刻有個運動聲咯，即係係啊！頭先我就係好覺得呢樣嘢都係個聲係幾好嘅，幾過癮。Vincent 啊，我哋頭先啱啱揸完呢部BMW 嘅 IS 啦，咁你對於 BMW 嘅電動車有冇任何嘅經驗可以分享咧？電動車就淨係揸過呢部嘢，以前有揸過油車，但係係啦，咁但係電動車個感覺都好喎，好似揸普通車咁，你操控咁同埋好闊落咯呢部車，咁坐上去都好舒服。係咧，我覺得個印象嚟講，寶馬電車都幾好。